Hello， 大家好，咁今日呢條片呢，又係久違嘅 camping 片啦。咁夏天嚟到呢，就梗係要去 camping 啦。咁我哋今個 weekend 呢，就會去 Sandbanks 度 camping 嘅。咁我哋今日係多倫多出發，大約揸咗2個半鐘頭嘅車呢，就嚟到 PEC 啦。跟住而家時間已經係11:13，所以其實今日第一日呢，都冇咩活動。咁我哋聽朝呢，就可能如果起到身嘅話呢，就會去睇日出。所以而家都要瞓覺啦，咁就聽日再講。跟住而家有人默默咁喺度食緊麥當勞，因為啱啱司機揸車，所以冇得食，咁就要起晒啲營啦 ，settle 好晒先可以開始食嘢。跟住第一次試到加拿大嘅 shake 薯條咯，跟住我哋就係嗌咗嗰個印度粉嗰個味，masala，但其實我覺得唔係好夾咯，嗰隻味，我都係比較中意蜜糖 BBQ。好，咁而家咧就係朝頭早嘅10點半啦。咁我哋啱啱咧就梳洗完啦，跟住而家咧就準備煮嘢食。咁煮完之後咧就應該去呢個 campsite 度再睇下有啲咩玩咁樣。咁我哋今次 camping 咧就嚟咗 Sandbanks 啦，但其實今次咧唔係我哋今年第一個 camping。我哋上個月咧都去咗 Pinery， 但係當時咧就淨係得 campsite 有開，因為可能仲未開始夏天啦，佢嗰啲 gift shop 啊或者係小食部咧都未開。所以嗰次咧都冇咩活動做到。咁 Sandbanks 呢度咧，我哋都唔係第一次嚟啦。上年我哋嚟過401 road trip 咧，咁就去咗 Kingston 啦，跟住都有嚟 PEC 嘅。但嗰次嚟 Sandbanks 咧就係 one day 嘅，再加上咧嗰一日咧都係唔好天啦，因為都有好多人話 Sandbanks 係安省5大必去嘅 campsite 之一。咁我哋都想好天嘅時候咧再嚟多次，咁所以今個 weekend 咧我哋就決定咧再嚟多次 Sandbanks 啦。咁食嘢之前俾大家睇下我哋個 campsite。雖然 Sandbanks 呢個營咧今日比較多人啦，基本上成個 campsite 咧係 fully book， 但廁所出奇地比我想象中乾淨，而且沖涼嘅地方咧個衞生情況咧都唔差。Sandbanks 咧就有3個沙灘啦，咁 Outlet Beach 咧就係最大啦同埋最靚嘅，所以咧我哋都係揀翻附近嘅 campsite。咁我哋今次咧就係 book 咗 Outlet River 嘅 campground 嘅，咁係157號。咁佢就係一條小路入邊嘅，所以正常咧就唔會有好多車經過。咁呢度入嚟之後，我覺得成個範圍咧都超級大，因為我哋尋晚入到嚟已經天黑啦，所以其實唔係好睇到成個範圍有幾大。但今朝一起身先見到，原來成個可以用嘅地方咧係超級大。咁我哋今次都係租咗架電車啦，都係 Polestar。本身以為有得叉電啦，點知嚟到發現呢個叉電位壞咗冇電。咁我哋就泊咗架車喺度啦。咁隔離呢就係一個營啦。因為我哋尋晚揾地嘅時候發覺呢，其實地下呢都有好多石頭啦或者樹啦，所以要揾一個平嘅地方都唔容易。所以決定最後就嗱臨咁樣就起咗喺呢度啦。咁另外個營對出呢邊呢，就係有燒烤爐啦同埋用餐區。喺個營嘅後邊呢一笪呢，原來都係可以用嘅咯。我哋尋晚係完全冇發現到呢一堆，所以呢度應該可以起到3個營都 OK。雖然佢下晝啦同埋夜晚都唔算太凍，但我哋尋晚瞓覺嘅時候呢，其實都有啲風，所以如果5月尾去 camping 嘅話呢，都最好着多件衫啦，或者帶多張被。好，咁我哋個 campsite 呢就大約係咁樣啦。咁我哋而家都要開始煮嘢食，然後出發今日嘅活動。咁我哋而家離開咗 campsite 之後呢，就準備出發去沙灘啦。咁 Sandbanks 呢一共有3個沙灘啦 ，day use 或者嚟 camping 嘅人呢都係可以去嘅。咁我哋而家第一站呢，就會去距離我哋啱啱營地最近嘅 Outlet Beach。咁呢度嘅泊車位呢係超級多，一條直路揸過去呢，有成12個停車場，完全唔驚冇位泊。咁我哋咧最後就泊咗喺 Park Store 嘅對面呢，即係8號停車場。咁呢度咧亦都係沙灘咧比較中間嘅位置。我哋而家行緊入去咧，已經聽到入邊啲人聲超熱鬧。
超多人咯。但因為呢個沙灘呢係3個入邊最長啦，同埋最大嘅，所以人同人之間呢都唔會話太逼。勁超咯，同埋今日勁好天咯，所以有超多人喺度曬太陽，跟住啲小朋友呢就去咗玩水。本身電話個天氣呢話今日晏晝開始呢就會陰天咯，但係而家2點幾呢仲係有超大嘅太陽，好彩冇順到天氣報告。好，咁我哋而家呢行完沙灘之後呢，就嚟咗對面嘅 Park Store， 咁聽聞呢入邊呢個雪糕呢係必食嘅。咁呢間呢就係 Belleville 一間好出名嘅雪糕店，而且佢嘅價錢呢都唔係太貴。我哋最後嗌咗2個球呢，咁 total 呢就係加幣7蚊左右。但我想講佢嘅份量真係超大杯咯，所以唔想食咁多嘅話，其實嗌單球就可以。咁我哋就嗌咗 Strawberry Cheesecake 啦，同埋 Cookies and Cream。我想講佢入邊呢真係有勁大粒嘅芝士，呢個係超級推薦。我哋而家咧就要離開 Outlet Beach 嘅範圍，咁就準備揸車咧去另外2個沙灘啦。因為其實另外2個沙灘咧就喺呢個公園嘅另一邊，所以咧之後我哋就唔會再返嚟呢度啦。而我哋而家要去嗰2個沙灘嘅方向咧係一樣嘅，只不過係到最後分岔路口，一個係向左，一個係向右行。咁我哋首先咧就會去 Lakeshore Beach， 但其實入到去咧同啱啱 Outlet Beach 咧係冇咩分別。只係因為佢嘅沙灘地方細啲啦，所以睇落呢就好似啲人會比較聚集。咁都係沙灘一個啦，所以我哋都冇逗留好耐時間。咁之後呢，我哋就嚟到呢個公園呢最後一個沙灘啦，亦都係 Sandbanks 呢度呢最有特色嘅沙灘，就係呢個 Dunes Beach。咁上次嚟嘅時候呢，我哋已經覺得呢個沙灘呢係成個 trip 入邊呢最難忘，而且係最特別嘅。咁佢成個沙灘望過去呢，係有好多個大大細細嘅沙丘啦，而且呢度亦都係全世界呢最大嘅淡水湖岸沙丘，咁最高呢係有成25米嘅，所以成個沙灘嘅平地範圍呢唔係話好多，咁全部差唔多呢都係有坡度嘅沙地。所以見到啲人呢，如果要坐喺度，可能係曬太陽啦，或者係休息下咁樣呢，都係其實坐喺啲斜坡上邊咯，就唔係平地。啱啱就喺嗰度，跟住就一路行上嚟，跟住呢度就係 Sandbanks 嘅 Dunes Area 啦。但我想講呢個 Dunes Beach 呢，如果有太陽照射落嚟呢，喺個湖嗰度呢係見到超明顯嘅兩節色啦，跟住呢，配埋後面個沙丘個景呢係超級靚，同埋啲水呢係超清澈。咁我哋簡單行晒3個沙灘之後呢，其實時間呢都差唔多已經下晝4點幾。Sandbanks 呢度呢，其實仲有唔同嘅活動可以做啦，就例如係行 trails 啊、釣魚、撐獨木舟等等。但佢啲水上活動好似5月尾仲未開，可能要等到7月、8月先 open。所以如果大家係呢啲時間嚟呢，就可以預翻啲時間呢去玩下呢啲活動啦。咁之後呢，我哋就揸車去咗 Picton 小鎮啦。因為我哋啱啱去 Park Store 呢，就買唔到磁石，咁個職員呢，就推薦我哋可以嚟呢間 Bonkers 嘅鋪頭度買，但佢哋呢係閂下晝5點鐘，所以如果大家嚟呢，都要睇住啲時間。好，咁我哋已經離開咗 PEC 啦，咁就回程翻緊去多倫多。咁我哋就係中途點揾咗個位呢，咁而家架車呢就叉緊電。我想講今日去 Sandbanks 同上一次呢簡直係天淵之別。今次嘅天氣係超級好咯，而天氣好呢係 feel 到成個場呢係熱鬧勁多。因為我哋上次係陰天啦，唔好天去呢，嗰個海灘呢係一個人都冇。
咁我哋今次咧都有去晒 Sandbanks 嗰3個沙灘啦。咁最靚咧，我哋都係覺得咧係 Outlet Beach。但其實如果你話人數嘅話咧，其實3個沙灘我覺得都係差唔多人。所以整體咧，我都幾推薦咧，大家可以嚟 Sandbanks 咧度行下同埋玩下。就算唔想 camping 嘅話咧，day use 都好值得嚟。因為由多倫多揸車嚟 Sandbanks 單程都係大約2個半鐘，所以一日來回咧都唔會話太攰。咁我哋今日呢條片咧就差唔多啦，咁大家都可以期待一下今個夏天我哋其他嘅 camping。咁我哋咧都 book 咗啲比較有趣嘅 campsite。咁我哋就下條片再見啦，拜拜。